三彎，其人必奸。嗱，即係三彎鼻啦。咁三彎鼻就還三彎鼻，就三曲鼻還三曲鼻喎。彎就還彎，曲就還曲。彎咧就我哋咁樣側面睇個鼻咧，咁樣叫做三彎鼻喎。曲就正面睇就左彎右彎喎。原來三彎同三曲咧叫做反吟復吟，兩個鼻都係唔好嘅。通常個人咧都比較奸狡嘅，都話鼻有三彎，其人必奸。所以你見到三彎鼻或者三曲鼻嚟講咧，個人都係中意係陰計害人哋，所以叫做小心啲啦。逢係鼻有三彎嘅人就唔係好適宜做朋友啦。呢個成呢個有見，呢一個咧就少見。三個彎喎。係啊，呢個係少見。邊個啊？邊個啊？係噃嗱，三彎啊，實鼻有三彎，其人必奸啊！嗱。你睇佢。咁你知道奸點算啊？知道奸點算啊？無奸不成雙嘛。唔得，我哋中國人成日講要修養啊嘛，修身積德，齊家治國平天下啦嘛。我咪講過，上個禮拜我先講，我天生顴骨突出嚟係代表乜嘢啊？脾氣差。脾氣特別衰，係咪？咁我而家有冇發過你脾氣啊？你就有啦，有冇啊？冇。有啊，再鬧你添啊！最多唔睬你哋啫。咁原來咧，我哋睇相嘅目的唔係知你有咩缺點，就督你嘅缺點，喺你個缺點仲撒兩個鹽。原來知你有咩缺點咧，盡辦法去改善。因為如果你個人先天有呢個缺點，你又唔改善，咁你同動物有咩分別啫？先天嘅性格控制咗你咯。咁我哋唔係動物啊嘛，我哋人啊嘛，人有意志噶嘛。所以記住啦，睇到唔好嘅嘢咧，就靠個腦去後天改善。咁我哋睇相書咧，好多古仔嘅喎。咁原來咧，我哋有叫做騰蛇入口，就法令，呢條叫法令啦，係咪？咁原來法令咁樣入咗口咧，就叫做騰蛇入口喎。騰蛇入口咧就講餓死街頭，咁好多故事嘅喎。佢話鄧通餓死野人家，佢話鄧通咧古代咧有騰蛇入口嘅相，咁個皇帝嚟講咧就好鬼中意拗頸嘅，咁個睇相叔叔話呢個人一定餓死嘅，咁個拗頸皇帝點做咧？賜一座銅山俾佢，自己鑄銅，自己出錢喎，咁即係唔會死啦，係咪？點知呢個皇帝會百年歸老噶嘛？一個唔覺意，阿仔上朝嘅時候，佢同呢個鄧通又唔係好夾嘅，收翻佢嗰個銅山，咁佢就冇銅咯喎。後來就餓死喺個野人家裏面啦。咁又有另一個故事喎。蛟龍出海，本來騰蛇入口，又有一個走去街邊睇相，即係幫襯我哋啦。佢話：你呢個信騰蛇入口啊，都係瓜噶啦，餓死啦，餓死街頭啦。點知佢行翻轉頭又見，哎呀，先生你有救啦，你有蛟龍出海啊！你係咪做咗好事啊？佢話冇噃，佢諗下，我頭先見到有幾萬隻蟻困咗個水凼嗰度，佢搭條樹枝喺度，咁俾啲蟻走翻出嚟，哦，原來救咗幾萬個生靈，咁咪叫做蛟龍出海啦。所以睇上成日強調咧，就你做好事，做多啲陰德嘢，即係我哋叫陰質事啊。咁你知唔知陰質事其實係好事嚟㗎？你以為衰事咧？咁嘅反話就等於你都好事多為啦。咁好事多為意思係咪應該做好事先啱啊嘛？咁又變咗反話。其實陰質喺古代嚟講咧，係一個好做好事嘅名稱，因為我哋掌紋有陰質紋，睇上又有陰質線嘅喎。陰質成咧眼下低毛毛嘅細線，不過咧而家我冇乜留意睇所以都唔發現嘅。佢記載就咁記載嘅。咁你知道啦，我哋睇相嚟講強調你有乜嘢唔好嘅嘢咧，靠後天自己嘅腦去控制嘅。所以你有三彎鼻或者三曲鼻，先天唔好啦，點算啊？後天搭救咯。